你兩兄弟係好唔得閒，成日都掛住屋企盤生意嚇。但係你細佬啊都應該啊成家立室啦，你知嘛？媽，你放心啦，細佬咧佢都咁大個人啦，佢自己識諗噶啦。我聽講佢呢排都同啲女仔行得好密噶啦。係咩？係啊。媽，我都聽講過喎。係。好似拍戲嘅添。拍戲嘅。媽咪早晨。媽，翻工啦。哦。翻工。今晚唔翻齊人，我唔開飯㗎嚇。知道啦。啊，加多雙筷子啊！加多雙筷子。爺呢件啊？你話佢係咪帶女朋友翻嚟食飯咧？係啩？但係唔知係咪拍戲嗰個咧？拍戲嗰個？豪哥生前話過，佢嘅一生經歷過唔少風浪，所以死後入土為安，要葬喺一個好似世外桃源咁嘅地方。我做咗呢個決定，就預咗一定會有人扶。嗱，你呢個表情咧，我唔知道你係嬲定係唔嬲㗎？點解我要嬲你啊？係你話唔嬲㗎嚇？喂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前幾日你咪係提過話想同你媽咪講關於呢笪地方嘅嘢？我今日就想同我媽咪講，所以想帶你翻屋企食飯。我？係啊。你有冇搞錯啊？第一次見面要人講翻啲咁嘅嘢？你都知道我㗎啦，都唔知點樣同我媽咪開口。算啦，睇到呢個孝順仔可憐咁嘅樣，點啊？俾我拍嘅嗰部戲感動到啊？係㗎。其實啱嘅，因為好多人呢，一生中都會為自己安排好多嘅嘢，反而係最後呢個路程呢就會忽略咗。嗱，就好似前幾日呢，我拍嗰場戲咁，故事呢就係講呢個龍頭大哥冇安排好佢嘅所有嘢，咁啊搞到佢過咗身之後呢，兩幫嘅人就大吵起嚟啦。我知啊。你又知？我頭先有睇到嘛。哇！遲到成個鐘，電話都冇過。媽，不如冇等啦，我哋食飯先啦，好嘛？等，做咩唔等啊？你又唔係唔知屋企嘅規矩，人唔齊唔開飯噶嘛？等。媽，嚟啦！媽咪，大哥大嫂 Lina。Auntie。咁遲先翻嚟，係咪出咗咩狀況啊？因為頭先 Lina 開戲開遲咗，媽咪 sorry 啊。對唔住 Auntie，其實 Lucas 咧，佢經常有同我提到㗎，話你哋一家人成日都會一齊食晚飯嘅。咁今日要你哋等我等咁耐，真係唔好意思。Lina，你平時拍戲啲時間好唔定時㗎嗬？拍戲係咁㗎啦。嗱，就連係一個好簡單嘅鏡頭咧，有時都要講天時地利人和嘅，咁就到鏡頭就唔到人。哦，咁你而家拍緊咩戲啊？而家我哋拍緊嗰部咧係動作片嚟嘅，咁頭先咧我哋啱啱就喺呢一個富貴山莊嘅世外桃源翻嚟，嗰度嘅環境其實好唔錯㗎。好似係嗰啲地方嚟喎。去嗰啲地方拍戲，你哋唔就期嘅咩？大嫂啊！唔係你想象中咁樣㗎，不如咁樣啦。聽日你哋兩個都得閒㗎，不如我哋帶埋媽咪一齊去探 Lina 班。如果你哋唔介意嘅話，我都可以安排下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全新嘅富貴山莊世外桃源啦。由呢度望落去啊，所睇到嘅地方都係世外桃源嘅一部分嚟㗎。
又真係幾大喎！係啊，媽咪，我已經問過㗎啦，呢度一共有200吉咁。哇！真係咁大啊！呢一度係一個家族嘅墓園嚟㗎。係啊，哇！一個家族嘅墓園可以咁樣嚟規劃㗎？大哥啊，其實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喺埋一齊，係一種幸福嚟㗎。如果我哋唉，唔使講嘢，阿媽一定好中意嘅。群山環抱，真係一塊福地啊！冇諗到墓園嘅環境都可以咁靚嘅喎。老婆，今日嚟到呢度之後咧，我發覺有啲嘢我哋係未做嘅。咩啊，老公？細佬帶我哋嚟咧係有用心嘅。阿媽成日都話，希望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。如果你對呢個地方都冇意見嘅話，我想做啲安排，盡點後心。老公，我哋真係心靈相通嘅啫。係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，Auntie。辛苦就冇死頂啦。我如果係真係辛苦，你係咪同我按摩先 ？Hello。啊，原來拍戲咧都幾好玩嘅喎。係㗎。不如下次有機會嘅話，你哋都試下啦。唔可以搞我哋做生意就得嘅啫。你就掂，我哋邊度掂啫？係咯。好難講嘅，Auntie，不如你都試下。我唉唔得嘅。Auntie 啊，唔知道你覺得呢笪地方嘅規劃點咧？好，我都好中意。多謝你啊！多謝。我都咁大年紀啦，但求睇到佢哋齊齊整整，我就心滿意足咯。